佢去邊啊？走，我哋走啦！我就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馬戰士同埋葉繼歡啊！咁我哋今集又係期待已久嘅火力全開啦！咁今集係有啲特別嘅，因為我哋玩一個流彈 challenge。係啊。咁咩叫流彈 challenge 咧？就係 M79短管流彈同埋流星雨就係咁簡單。係啊。冇其他槍用得㗎啦。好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去到執嘢嘅部分先。我冇仆街，佢竟然有榴彈。靚波搞掂，得啦，我有榴彈啦，搞掂啦。哦，你㗎。係咗，搞掂咗。OK。同佢同歸於盡，搞掂，用實飛。有榴彈喺度。咩嚟㗎？嚟緊。M79過嚟呢度。OK，佢落咗去。懟冧佢先。搞掂。靚波啊！我攞流星雨6飛射上去。真係。搞掂啦。前面有 M79，攞埋佢。好嘅。橋嗰度。有直升機點正？我哋可以過去。我哋可以用我哋嘅榴彈大發射落去度。但係冇流星雨頂佢。你知M79嚟啊？我抌嗰啲嘢。好似有人嘅。冇。我鬼知咩？喂，有人好似。我攞把刀殺死啦！喂，你落嚟未啊？落緊啦，邊度啊條友咧？會我發有人真係。Oh shit！ 見到呢度，我幫佢標位。哇！喂！喂！我頂你個肺啊！Don't give up. Your teammates can still recall you. 黐線！去邊度救你？去邊度救你？喂 MGL 正，但係冇子彈。有啊！過嚟！正，喂兩支流星雨喂。OK 靚波。過嚟。係有啊，係就打交。我最記得係 M79，即係 M79係個遠程武器，呢個 MGL係近程武器。係啊，快啲！呢度入邊。我冇子彈。唔緊要，OK。我覺得10飛就頂啦，你啊。得啦，6飛啊，變 OK 啊，夠啦。未。上面都有子彈，正啊喂！我哋靚波，個個都可以咁正。我哋又變翻富友嚟啊！係又變翻富友啊！真係。仲有嗰個嘢上面有幾多飛子啊？有短管榴彈正。15飛啊！OK，差唔多啦，準備。好嘅。有第二架車，小心啲。準備啊！右邊槍啊你。好。係準備。Ready？ OK。3、Ready 啊！2，喂，快啲行過去啦喂！喂，頂你啊！好嘢！呀！佢去邊啊佢？走！我哋走啦！仲有點走甩㗎？咁樣走甩？有條友。
呢個快，食住啊！好，救命！救我先！殺咗佢！差唔多冇啦，我冇流奶啦，OK，救你先。喂，執佢啲藥啦！再執完嗰啲藥，再執埋個吉利服。好嘅，兩波。攞刀殺佢。我包本大先。你包住先。我執佢俾你，你包住先。你使唔使慢慢入圈先？我頂佢個肺！我頂你個肺啊！邊度啊？條啊？有冇煙啊？喂！冇。條啊？炸緊。上面有直升機入邊頂啊！咩事啊？咁多飛機乜啫？見到一層就一層。兩層。第一層。見唔見到？第一層。見到。兩波。執佢啲嘢啦。喂，有車，打！頂！係啊，應該係。喂，唔係啊，下邊啊喂！兩波。頂你個肺啊！幫佢食屎啊！搞掂。係。走啦！佢哋喺度放咁多嘢。有啊！喂。Oh shit！上去，冇冇事啊。你上去先，我喺下邊，你上去先。有直升機隔離，隔離架直升機。喂，咩事？有冇事？見到，收皮啦！一個。走。打咗個。上來，拉上來。有冇？一打一啊！走。保佢先。一打一。你個肺啊！我執佢防爆先。知道你喺邊啊？因為佢係隊友嚟嘅。防爆咧。一打二。UAV。係。好咗，我最卡住佢啫。可以用咩？可以用。用啦，頂你！人呢？喺邊啊？可能係隊友。走。見到？冇啊。OK，等佢過嚟。應該係知我度。攞落去先。拍支針先。哇！頭先好刺激啊！孖筋。我卡住佢啊，黐孖筋。
食雞車仲喺度。可以攞落彈。喂，條可以攞嚟燒咗條服你喎。條友係攞彈定係攞咩啊？有冇啊？乜都冇有，但有2個人頂你啊！去邊？中改啦！我空襲嘅喎，我理佢唔使。係啊，咁個上邊炸啊！喂，擺槍好炸啊嘛！喺樓上。擺槍好炸啊嘛！黐孖筋，加埋多就唔使吉得 ，OK， 黐下先。黐孖筋 ，Holy shit！ OK， 喺對面山，點解對面山嗰條粉腸？睇下佢條喺邊？有架車喺度。可以用，冇乜都冇。你睇下啲屋，睇下啲屋。冇用。睇下喺邊先。上樓上先。咪唔好上樓上啦。上樓上咪知道你喺邊。你入去。睇條喺邊先係而家。好驚啊！咪睇條喺邊？接打佢啊嘛，仲有時間。冇啊，點睇啊？咩睇下啲屋噶嘛？喺佢屋企位。仲有另一間屋。呢架車係邊個㗎？啱啱好似有㗎。陣佢喐起來，我攞架車唔得，攞頂你個肺。冇得有車㗎嘛。佢會出嚟㗎啦。兜個圈睇下喺邊。黐孖筋頭先好黐。唔喺度，應該屋入邊我覺得。哇！喺邊度？邊度啊？入屋啊？唔係喺上邊啊。哇！入屋先啦。喺上邊。係啊。N60放喺隔離啊，知道佢大概位置。係佢落嚟啊！佢落嚟。見到？你見到？叻波！靚啊！哇！都係喺上面㗎啦。我以為佢喺屋度啊！靚波啊！黐孖筋。我喺上邊啊！條牛你頂佢個肺啊！哇！好成功啊！好驚啊！同時我都。我喺度都卡咗，我贏咗呢個 challenge。唉，終於食雞啦，喂！黐孖！我頭先貼啊，最刺激係打第三名嗰個。係啊！喂，就係死啊！頂！好啊！今集嘅流彈 challenge 好成功啊！你覺唔覺啊？係啊！我唔知講咩好。咁我哋今集拍住嚟先好唔好啊？好啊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